啦，咁多位中六嘅同學，你哋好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同你哋講下宋元明清嘅一個最後提示啦，咁樣。咁宋朝呢，我哋有三大考點嘅，咁呢就係呢個叫削上權啦、中央集權啦，同埋重文輕武嘅。咁啊，最常見嘅呢，其實就係中央集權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溫嘅，就呢個係鐵膽啦，咁樣。咁呢，宋朝常犯嘅錯誤就係你將削上權同中央集權嘅概念係撈亂嘅。嗱，削上權呢，其實就係將宰相嘅權力呢係抽出嚟放俾其他官員，然後每一種權力呢，仲要有好多個官員一齊擁有嘅，係啦，咁樣，咁就從而令到話宰相好似乜都冇得管咁樣啦。咁佢就變咗係冇呢個叫做漢唐時期嘅宰相勢力咁大，會威脅到軍權啦，係啦，咁樣。咁所以你見到宋朝佢唔係忙於內亂嘅，係啦，即係佢軍隊好難造反，大臣都好難造反，但係最後就忙於外族啦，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削上權呢，其實你要從呢個叫做6個角度入手啊，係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佢問一條好似17年咁樣嘅，係啦，17年嘅，咁啊。你留意一下啦，係啦，咁你又需要從軍政、財用人、監察呢6個方面入手。咁你記得就唔好答咗中央集權嗰啲嘢，或者答杯酒釋兵權跟住發嗰啲內容啦，係啦，咁樣就好奇怪啦，係啦。咁而中央集權嘅就從3個角度入手啦，就係奪地方、稍奪其權、收其精兵同埋收制其前谷嘅，係咪啊？係啦 ，OK。咁啊，3方面入手。咁個要害位喺邊度呢？就係你削上權嘅6個角度，中央集權嘅3個角度，總共夾埋呢，無論係 point 定係官職定措施，夾埋係20幾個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小心冇撈亂。仲要後面有明朝啊嘛，係咪？明朝你仲有3司呢，仲有一大堆明朝三法師同宋朝三法師有咩唔同呢？仲要有4監司，有咩嚟嘅呢？係咪？咁啊你記得自己整個表去，唔係就會攬埋一嚿噶啦，係啦 ，OK。咁啊好危險嘅，係啦 ，OK。好，咁啊到第4啦，就係話如果佢爆冷出重文輕武呢，咁其實都係2段嘅啫。你交代翻佢如何重文，如何輕武啫嘛，係咪？你交代翻佢點樣重文同點樣輕武呢？咁啊重文其實佢都係呢啲 point 嘅啫，係啦。咁你留意翻啦，係啦。咁就係重文收多啲人啦，係啦，收多啲人。殿試就係皇帝親自主持，唔會再絕落考生啦，因為有人考親都考唔到，去咗轉投西夏，咁樣仲大鑊，即係令到對到宋朝邊疆構成好大威脅。恩恤恩任制就係恩恤係考好多次考唔到會破格錄取，恩任就係如果屋企有人做大官，子弟都可以做啦。另外就係不殺言官嘅，即係你講咩都唔可以係用殺，只能夠用貶嘅啫。咁所以你見蘇東坡係咁俾人貶官，但係佢一路都喺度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就係宋朝嘅一個福利啦，係啦，對於文人。咁啊，輕武呢就係呢個叫做有文人掌兵啦，係咪？係啦，經略安撫使、文人、樞密使都係文人，而且係冇人一上位做樞密使就一定俾人哋抹叉㗎啦，咁樣係啦 ，OK。咁啊，再落就係呢個兵病分散啦。兵病分散嘅話，其實佢係從呢個叫做統率同埋呢個叫做調動2方面去入手呢，咁樣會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大約就係咁。咁杯酒釋兵權就係借飲醉酒喺度講咗一啲説話，嚇一嚇啲將軍啦，咁就乖乖地交齊啲兵權出嚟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到第19，即係19年4A 呢。嗱，你除咗答呢個叫做3個角度之外啦，頭邊3個就係呢3個角度之外，你仲要交代埋就係點樣令到中央權力超越地方嘅，係啦。咁啊點樣先可以做字眼可以做到呢度呢？或者有乜嘢 point 係可以你特別去強調嘅呢？我可以舉例就係譬如收其精兵咁樣嘅。你話你收其精兵就係3個 point，就係禁軍、湘軍、更戍法啊嘛，係咪？禁軍、湘軍、更戍法。咁你其實你可以特別強調一樣嘢，就係話調兵嘅呢一個權力呢，係喺晒中央嘅樞密院同埋6部嘅。即係地方嘅軍隊如果冇中央嘅命令嘅話，係唔使旨意走去喐嘅，係啦。咁樣呢個其一，係咪？
咁呢個就可以你答到就係中央權力係超越地方啦，係咪？你財權都係嘅，你除咗答就係轉運市啦，係咪？嚴查就專賣啦，係咪？仲有監臨長遠，你都要強調一下就係中央嘅財權係由3司事嚴鐵司、戶部司、度支司去負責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仲有轉運市係中央派嚟，係咪？你呢個係路級官員去監察州縣嘅一個財政開支嘅情況，咁亦都係體現到呢個叫中央集權，中央財權大過地方，係咪？係啦，好啦，咁我舉完呢一啲嘢之後呢，咁你希望你明啦，係啦，到時候寫嘅話記得注意埋，要識得扣題，係啦，咁樣。咁我去到第7啦，就係呢個叫元朝啦，係啦，咁啊翻兜嘅話呢，咁就機會比較細啲啦，係啦，咁我去到咁但係我哋都要留意下佢係有乜嘢方面嘅考點。命令授權簡單嚟講呢，就係流動嘅中央政府啊。咩叫流動嘅中央政府呢？就係話佢將中央嘅中書省咧 copy and paste 係啦，就貼咗落去呢個叫做地方上高啦。係啦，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你可以咁睇啦，就係話元朝太大啊，係啊，咁如果你下所有嘢你都要上報中央再落翻嚟呢，咁啊馬都跑死幾隻嘅，咁所以啦，佢就索性呢，就係將中央中書省嘅架構就複製變咗落去，咁即係地方嘅行省呢，行中書省呢，都係有丞相，都係有呢個叫參知政事、平章政事、左右丞嘅咁樣。咁呢一啲大臣呢，咁佢哋其實都係中央派嚟，係以中央官嘅身份呢，去到地方去行使權力嘅，即係地方嘅權力係中央俾嘅，你要強調呢樣嘢啦。就叫做命令授權。咁其次就係大而不專啦。大而不專即係講啲咩？就係佢嘅權力咧係無所不包，但係咧中央係保留咗一啲最重要嘅決策權，或者有大事發生起上嚟就中央決定，小事就地方可以冇，即係小事可以地方咧係自行決定嘅，係啦咁樣。咁所以啦，嗱你記得就係你到時候講咧係多角度嚇。係啊，呢一度你反而係要多角度。佢點樣無所不包呢？係咪？另外不專嘅話，有乜嘢事情發生起上嚟係需要特別去注意呢？係啦，即係特別避免特別要由中央去決定呢。咁樣係啦，咁樣。咁而大而不專你可以分段，或者你夾埋一齊都得。係啊，另外就係犬牙交錯啦。犬牙交錯嘅意思即係話錯開個天險啊！咩叫錯開個天險呢？即係話，譬如黃河啊、長江呢啲天險咧，好容易係割據嘅，係咪？你江東孫權可以透過長江天險，係咪可以偏安嘅？係咪嚟喎？或者係四川嘅，係咪呢啲天府之國？劉備可以喺嗰度立國嘅，係咪可以割據嘅？咁你可以強調一下，就係話佢係特登錯開天險嘅，係啦。咁另外監察咧就係兩個啦。咁下低有講到就係。行御史台同埋肅正廉訪史司嘅，係啦。咁另外民族歧視就係話重要嘅大官咧都係由蒙古人出任啦，係啦。你加一句啦。咁當年2020年咧，你可以係從呢5個角度入手。犬牙交錯好似唔使，係啦咁樣。咁但係你睇翻清楚，你學校老師嘅要求會好啲嘅，係啦咁樣。咁啊，另外外甲地圖啦，地圖佢會問咩咧？福呂喺邊啦？大都喺邊啊？大都係元朝首都啊，係咪？就唔係北京，佢叫大都，係啦。OK，咁另外就係御史台啊，係點樣分呢？係咪係啦？仲有行省嘅，邊個行省打邊個行省呢？咁你要注意一下啦。咁咧記得就係話2020年嘅題目提命令授權要提埋行省長官係蒙古人啦，係啦，就避免咗漢人嘅叛亂啦，係啦咁樣。咁你答大而不專嘅時候，記得提埋係受到監察。係啊，當年好多人漏咗啦，咁你都要注意一下。係啦，咁另外啦就係元代嘅行省政制咧，行省路州縣4級制咧，尤其係州同埋縣咧，大家就唔好寫錯字啦，係啦咁。咁去到元朝，我哋都講完之後咧，咁就講下呢一個我哋叫做明朝嘅，係啦。明朝嘅話咧，咁就係佢同宋朝係好相似嘅，都係好多個官名啦，係啦咁。而且佢就冇宋朝嘅嗰一個叫做咁清晰啊，佢啲提問字眼
係咪？宋朝你考就中央集權，係咪？咁跟住上日上權呢啲，你就可以套翻所有嘢落去啊嘛。但係明朝咧，佢會變嘅佢啲問題，係啦，佢可能佢分削臣下權力，你可能要搭埋一啲監察機構嘅嘢落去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或者係你搭特務機構嘅時候，你係要搭錦衣衛啊，咁你唔好搭錯監察機構啲嘢落去啦，係咪？咁總之咧，就係你要注意一下，佢嗰個資料俾你嘅嗰個作答方向啦，係啦，咁樣，盡量就既唔好捉錯用神，又唔好答漏嘢，係啦，咁所以就都幾難嘅。但係近年嚟咧，都反而比較容易喎，係啦，例如上年咁樣啦，係啦，嗰條明朝都幾簡單嘅，係啦，咁樣，上年係2024出咗條15分題啦，嘅係元明啦，係啦，咁樣。咁明朝最主要就係中樞決策機構嘅話，就係廢上罷中書啦，同埋呢個叫做內閣啊嘛，係啦。咁記得廢上罷中書係太祖，呢個叫做內閣咧係成祖啦，咁樣。咁另外分割臣下嘅權力咧，我哋可以從呢個叫做軍啦，同埋刑咧嘅呢兩個角度咧去入手嘅，係啦，咁樣。咁而特務機構咧就係呢個叫錦衣衛同東廠啦，係啦，兩個皇帝都係有嘅，係啦，兩個皇帝都係有嘅，兩個皇帝都有，太祖係錦衣衛，成祖係廠衛啦。咁而監察機構咧，如果係太祖嘅話咧，係記得要加埋錦衣衛啦，係啦。咁我頭先可能我驚我講亂咗，你呢度如果你有聽嘅話，就係話你太祖嘅監察機構咧。都老爺們咧一定有啦，係啦，都察院啦，係啦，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叫做6科啦，6科給事中啦，係啦，你都仲可以提下呢個叫做錦衣衛啦，係啦，錦衣衛原來都要講喎，係咪？係啦，錦衣衛嘅，係啦，大約咧就係呢幾個啦，係啦，咁樣。都察院啦，係啦，都察院。咁而地方政制咧，咁就係嗰個三司啦，係啦，三司嘅話，係啦，就係承宣布政使司啦，係咪？跟住呢個叫做提刑按察使司啦，同埋呢個叫做都指揮使司嘅，係啦。民政刑法。同埋呢個叫做軍事長官都有齊㗎啦。另外就有呢個叫做節獄大臣嘅。節獄大臣嘅話咧，咁就係貴隊廷將啦，係咪呢一堆嘅？即係重典御臣下啦，係啦，咁樣。另外功臣嘅話就係藍玉同胡惟庸啦，就視乎呢個題目嘅要求，係啦。特別難嘅咧係成祖嘅內閣點樣令到宦官乾淨，係啦，呢個你要留意一下嘅，係啦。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叫做分割臣下權力嘅，係啦，分割臣下權力。官職咧係好容易同宋朝嘅混淆啦，例如地方三司同宋嘅四監司混淆嘅。頭先我背咗三司出嚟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宋代四監司你係歲曹獻倉，唔一定唔會亂啦，咁但係你有條件嘅，你背埋啲名啦，譬如經略安撫使，係咪？呢個叫提點刑獄公事，係咪？呢個叫做轉運使，同埋呢個提舉常平使，係啦。咁你記得嗰啲啦。另外就係使同埋司咧係有分別嘅，係啦。使係官員啊嚇，使係官員，司係衙門，你就要睇翻清楚啲題目啦。係啦，另外分封諸王又考過一次啦，係啦，你留意一下。另外啦，提升君主權威，除咗殺功臣、節獄大臣，要提埋嚴刑峻法，係咪？你治亂世用重典嘅，係啦，同埋你要識得解釋措施係點樣令到腐敗無人嘅，係啦。六部，你即係你廢上罷中書點樣令到腐敗無人咧？係啦，你唔係廢咗個宰相之後就冇人管啦，咁未必嘅，你要交代一下，譬如話六部尚書冇宰相嘅品牒嘅，名不正言不順嘅，係咪？內閣又係顧問嚟嘅，係啦，冇皇帝批紅嘅話咧，佢啲
呢個叫做即係冇唔係批紅係內閣啦，我驚你哋亂啦，我啲字眼我捉緊啲啦，係啦咁樣。咁如果呢個叫做殿國大學士啊，太早嘅叫殿國大學士啦。總之就算係有顧問都好，佢哋係冇執行決策權嘅，係啦，咁所以都好難輔弼到噶嘛，係咪？你記住解釋得清楚啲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咁樣。咁啊，明朝呢個我都大約要提嘅都講完啦，係啦咁樣。咁到清君主集權咧，其實佢好淺嘅呢個課題。佢到底係咪2019年之後就冇再出？我記得好有印象，其實真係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最常見嘅考點咧，其實係呢個課題反而係唔多嘢溫，係啦。記得南書房軍機處同埋兩個皇帝嘅密接制度，係啦，冇乜特別㗎啫。其實呢一個課題比較淺，係啦。咁啊，另一方面咧就係話佢新考點可以係改革八旗。康熙同雍正做一啲嘢啦，另外填充嘅可能會係康熙三藩同權臣嘅名，三藩新三藩舊三藩啦，係啦，權臣嘅話有邊啲咧？係啦，康熙新三藩即係新嘅叛亂嘅三藩應該係謹精忠啊嘛，係咪尚可喜同埋吳三桂啊嘛，係咪？係啦 ，OK， 咁啊緊。係啦，咁啊冇已經，如果錯咗嘅話，大家按翻筆記啦，係啦 ，OK， 咁應該就唔會錯。權臣嘅話就係鰲拜索利、蘇克薩克同亞必龍啦，係啦。咁另外雍正嘅秘密立儲啦，即係將個皇儲嘅位，即係嗰個名收埋喺正大光明個盒後面啦，係啦咁樣。咁去到11啦，就係清朝嘅一個我哋叫做民族政策，最後一個宋元明清嘅考點啦。漢族嘅話咧，記得係識分士人平民，再分高壓懷柔啦，係啦。咁士人嘅話，高壓嘅話，咪就係呢一個叫做崔益士紳啊、文字獄啊，係咪？懷柔嘅話就係重開科舉啊，係咪？呢個叫專孔崇儒啊，同埋編纂圖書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平民嘅高壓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叫做剃髮令啊、屠城滅邑啊。懷柔嘅話就係設法令到老百姓過上好日子啦，就係呢個叫做整頓吏治啦，係咪？另外就係輕徭薄賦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一年問過點樣對資治高壓百姓懷柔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亦都係有話總之就係點樣對資治係嘅高壓懷柔都問過啦。咁另外剃髮令個剃字唔好寫錯字啦，係啦。咁另外仲有啲額外嘅史料咧，你可以留意下。以漢制漢嘅話，係咪有用吳三桂、田承疇呢一班漢將啦？係啦。表彰死節嘅話，史可法死守揚州，雖然清廷揚州10日咁樣殺咗好多人，但係佢都對史可法起咗個寺廟啦，係啦咁樣，咁都有啲矛盾嘅，係啦咁樣。咁另外就係禮葬明思宗啦，係啦，李自成係葬咗思宗嘅喺一個棺木入面就算啦，係啦咁樣就冇口葬啦，係啦咁樣咁啊，但係始終係皇帝嚟㗎嘛，係咪應該係口葬對佢好啲啦咁樣？咁去到最後啦，就係少數民族方面咧，2024問過蒙古，但係回藏西南都可能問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大家都特別留意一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堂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多位同學再見。